Hello，歡迎嚟到 Avenue Podcast，我係丁建峰。咁今日咧，我哋嘅嘉賓有阿森文灼心，佢有另一個名咧，就大家熟悉啲就係龐伯君啦。係失敬，hello，大家好。多謝你，多謝你望你得啦，望我得啦，係唔使望佢哋嘅，唔使望鏡頭。好啦，係啊，一開始都要講下我點解揾你嘅。其實係我哋嘅相識啦，合作，其實唔係識咗好耐，都係識咗幾集嚇，就係我哋有一個節目嚇。有排講，香港有排講，咁我揾你錄 VO，但係其實每次都好匆忙嘅，即係基本上都錄完就走啊，或者係你有陣時百忙之中過嚟錄一陣就走啦。講呢啲嘅咩百忙之中，喂，咁你錄 VO 係錄完就走噶啦，唔通吹水？係啊，即係冇冇好多時間相處太多啊，真係。其實識幾個鐘嘅啫喎，你咁講。係啊，識幾個鐘，計埋都唔夠半日。計埋冇半日。係應該飲個茶咁上下嘅啫。係啊，但係我係覺得即係。我就偏向想揾一啲創作人上嚟傾下偈，係啦。咁我覺得你嗰種創作咧，就譬如係話用把聲啊，錄好多 VO 啊，即係大家都有聽過你把聲啦。咁然之後你嘅故事可能就係你以前想做 DJ 嚇，然之後慢慢入咗電視台，本身想做 DJ 嘅應該都係咪？跟住慢慢入咗電視台，又揾到自己用個聲去創作嘅一條路咁樣。好啦，首先我哋由 DJ 開始講起啦。係咪想做 DJ 咧？細個已經我諗大約係小學5年班嘅，小學5年班，老豆喺某一次嗰啲 annual dinner 裏面抽咗個雞肋獎，有部收音機仔，佢就冇用噶，呢部嘢冇用啊，因為佢聽馬已經有一部好勁嘅收音機啦，佢係嗰啲好流嗰啲贈品式嗰啲收音機，咁就擺咗喺度，咁我就攞咗嚟咧上床嗰度臨瞓去聽節目，就聽商台。我記得一聽咧就係唔知邊個音樂 DJ， 嗰陣時冇呢個概念，5年級左右，11、12點聽佢就播陳奕迅嘅《幸福摩天輪》，佢喺度踢歌，前面有講啲嘢，好似好矯情咁樣，我就覺得哇好型啊！跟住因為小弟5年級嘅時候咧係未有互聯網㗎，咁所以就係唯一係聽電台先聽到，咁就覺得好型，哇！有人陪住，每一日。屋企收完電視冇得睇電視，我都仲可以 extend 我個娛樂。嗰陣時最初係咁樣嘅，就覺得哇超型，跟住就會偷偷地聽收音機。總之一放咗學翻屋企就篤住個耳仔嚟聽，就覺得啲 DJ 全部唔知佢咩樣，但係我好了解佢，因為佢係同聽眾傾偈嘛。跟住聽艾粒、森美，哇小儀駕駛堂年代，好中意。咁就覺得佢哋好型，跟住後尾電視又見到其實佢哋除咗係電台 DJ， 係好多棲嘅，又拍劇、拍電影做主持，阿大哥又出書，跟住就覺得哇咁勁嘅，原來呢一個 title 嘅人，好似咩都做到，又出歌，好似咩都得咁樣，就覺得佢哋好有型，係崇拜佢哋嘅，偶像咁追，咁會真係嗰陣時唔敢諗話。我要做同佢哋一樣做主持，唔敢諗。我係希望如果可以入電台咧，同佢哋係一 group 咁樣做嘢就正啦咁樣咯。嗰陣時係咁。係。你話個志向係幾時定咧？中二，我 frame 得好緊要啊啲嘢。咁即係你小學5年班聽完幾年後，聽中二成為好忠實嘅電台聽眾。直到中二即係大約13歲半。學校書展有本平價20蚊嘅書，叫做《我想做 DJ》。咁我一嘢買咗，我就睇，原來可以做 DJ 㗎。咁我睇就睇晒佢係唔知一個俾青少年睇嘅書。邊個出㗎？有冇快嬲翻嚟？我本書唔知借咗俾邊個，佢冇還翻俾我。哦，通常都係咁。係嬲得好緊要。如果你有睇呢一條片，希望你可以將嗰本書還翻俾我，因為我依家我想揾翻都揾唔到。咁係嗰本書咧就係有故事啦，就係講啲中學生點樣喺校園電台嗰度玩啦。最尾嗰幾頁就係講嗱，如果你讀者睇到呢度仲想睇咧，以下有5個方法可以入電台嘅。咁就覺得人生係差唔多冇希望啦，因為佢全部咧幾乎都係冇可能達成嘅，就係一係你就識得電台嗰啲人啦，識得本身做 DJ 嗰啲人啦，咁唔客觀嘅啫。一係你就係專業人士，即係譬如你係中醫師，你就可以喺中醫嗰啲節目嗰度做受訪嘉賓啦。第4點咧就係
參加電台嘅 DJ 大賽。咁但係 DJ 大賽咧，各大電台嘅 DJ 大賽咧，大約喺09年左右咧就冇再辦啦。咁所以我冇呢個機會嘅。最後第5咧就係、如果你冇其他門路，你都仲好想做 DJ 咧，就係、唔會有一個 DJ 咁嘅職位係招聘嘅。即係佢好坦白，你要想做咧，你就入去做任何一個職位。係，即係助理嗰啲都入咗去先啦。然後撈啦，你就入去撈，就睇下你有冇命運去選擇你啦。咁佢講得好啱嘅，因為商台有超過一半嘅 DJ 入商台嘅時候唔係 DJ 嚟嘅，即係包括公關部啊、創作部啊、寫稿啊。咁我又覺得好 make sense 喎。咁嗰陣時13歲半，大約咁上下開始就諗可能可以做呢件事。係嗰陣時有冇人話過？即係你咁諗啦，但係有冇人話過你把聲？你把聲啱啊！又或者係有冇聽過呢啲回應啊？我諗其中一個我覺得可以試下嘅，點講咧？你呢個係我記得係咁，大約都係嗱，我頭先講啦，我好清晰㗎嚇。5年級即係大約係10歲，係10歲。我而家都追溯翻，好似玩嗰啲推理劇本殺嗰啲劇場咁。咁即係我大約咧，重要時間。我大約喺12歲嘅時候咧，同小學同學玩 Killer 呢個遊戲。咁我就唔中意玩 Killer，我好中意同佢哋玩 Killer，我就做個主持。咁有一個人係唔需要玩噶嘛，就喺度控制啲人，就搞氣氛。大家合埋眼，喺呢一晚有人死咗，即係我就好中意玩啲咁嘅嘢。咁啲朋友就話：哇！你都真係因為可能佢哋又知我中意咁樣噏嘢啦，咁佢哋會俾信心我。但係嗰陣時做得好好喎，係啊，同你玩真係好啦。因為有啲即係好似踢波守龍門咁咯，有陣時要輪住守，但係有啲人擺明係唔想守噶嘛。因為玩得呢個 game 就個個都想玩噶啦，咁我就可以唔使玩。即係對佢哋嚟講，要做主持咁啊，終於冇得落去玩，咁咪冇得玩。咁我就唔介意冇得玩，咁我反而會舉手話：你哋想做先做啦，我睇你哋玩得啦。咁我係一個咁嘅角色。我諗，但係嗰陣時未知嘅係種下啲種子咯。但係我好，即係如果你問翻我呢，我會到呢一刻都好記得喺小學6年班到升中1嘅時候，嗰班小學同學喺我哋玩 Killer 嘅時候讚我做得好，咁我就覺得真係好啦，因為我中意嗰啲 DJ 咧都係做主持嘅，咁我做主持有人讚，咁就咁幾好幾開心，試下咁有個信心咯。即係中學開始同啲同學玩 Killer，慢慢發現到你都好享受啦，然之後有受到賞識啦，然之後你畢咗業就想去考電台。我一夠18歲就 in 商台。即係都係助理嗰啲 position。當時係我記得嗰陣時，大約知道自己差唔多夠18歲，即係中5畢業，差唔多會考完。總之我一夠18歲，我可以打工呢。即係其實雖然法例上係16歲半定17歲已經可以打啦，但係我係要考完個會考先。所以一考完會考，磨墨嗰陣時嗰啲時代係唔係 DSE？會考係我明啊。考完會考揾工就即刻睇開3個 browser 就商台、港台、新城，睇下有咩空缺。咁最容易入門，好似係有啲節目助理嗰啲成日。節目助理好難，中5。嗰啲好難嘅。中5好，佢節目助理都要最好大學嘅學歷。咁中5學歷咧最容易係交通消息報導員。咁就 in。佢 post 反而交通消息報導員，你係已經報導緊件事㗎啦。助理有陣時都未有得報導添。但係助理要寫啊嘛，即係可能佢對學歷嘅要求會高啲咯。咁我記得，同埋唔一定有位啊嘛。咁所以總之考完會考就即刻睇有咩空缺。我記得係唔知凌晨1-2點咁樣就去睇，跟住就即刻通宵就 send 嘢咁咯。再準備一段嗰啲交通稿咧，跟住就。第二日就，我記得好快就收到個 interview 嘅通知。我只係收到。喂，咁我好開心喎都。你以前都第一次係聽商台咯，即係第一次接觸嘅時候。好開心啊！我好記得啊，因為
佢入去嘅時候 interview 咧，佢有一篇稿俾你讀嘅，有篇交通消息嘅稿俾你讀。咁我係人生真係啱啱夠18歲，第一次見工。佢嗰篇稿咧係用紙 A4 紙去整嘅啫。我係唔敢做任何 highlight 筆記啊。其實我有考 oral， 你讀一篇稿應該係 mark 啊，邊度係停頓，邊度 highlight， 有啲咩字要讀得正圈住。suppose 要咁，我完全冇做呢啲 highlight， 我驚整花唔知得唔得。即係當然其實就你咪整花咯，但係其實我就真係太僆仔唔識。好啦，佢話唔知有幾分鐘時間準備啦。佢嗰個錄音室係喺地下嗰層嘅。咁我喺度準備緊嘅時候呢，我偶像小儀落嚟同 Donald 落嚟等 pizza。我就咁啱，哇 Donald， 哇小儀啊等 pizza， 跟住又音樂 DJ 又出咗嚟啊，出嚟接張敬軒入商台。哇好多嘢睇啊嘛，我就攞份稿啊，龍翔道唔知邊度，哇張敬軒啊，跟住哇 Donald 啊，哇去傾偈食 pizza， 哇正啊，跟住就說時遲那時快，我都未讀完，入去咯，就打嘢，食晒螺絲，甩甩咳咳。應該準備嘅時候就掛住睇眼前嘅風景，但係都好難免嘅。一個好爽快嘅經歷就係好爽，睇咗好多偶像同埋有明星，好快就係俾人淘汰咗啦。有冇讀晒成篇？讀得晒嘅，但係讀到一半已經係知道自己係 finish 唔到咁滯啦，已經係好差，口震，緊張得好緊要。第一次入去錄音室，有一支咪。佢就震晒，好記得㗎，好深刻，好深刻。嗰個錄音室係真係玻璃出面有。佢係錄音 booth，即係真係細間錄音，即係交通消息真係平時報錄音錄帶嗰啲聲，嗰啲地方。OK， 咁所以唔得，跟住你就再去揾。冇啦，嗰時唔得之後，因為最後有做咗電台㗎嘛。最後有做都要去到大專之後咯。係啦，即係讀多一陣書先啦。係啊，嗰陣時因為會考，因為其實會考嗰段時間我又去咗遊學團嘅，即係去咗英國一段時間嘅，一小段時間，即係個暑假。咁其實我冇乜都2個月啦，係啊，都2個月咯。咁就用咗個暑假嘅都係啊，咁樣咯，冇再揾工。即係嗰陣時就覺得咁衰弱，咁算啦，咁跌埋啲心水去就做呢幾樣嘢啦，即係去遊學團啊咁樣咯。但係嗰陣時心裏面都 firm 噶嘛，係嘛？即係雖然嗰一次衰咗啫，但係你都知我之後下一次捲土重來。係啊，我係呢行嘅，即係我想做呢行嘅。雖然嗰一次係衰咗，但係我知道我大約係用咗30%左右，我係扣咗好多分、好多折扣去做嗰次面試嘅。咁係咯，呢個係幾大打擊嘅。即係當時諗唔通我真係唔適合電台。跟住就因為第一次見工即係唔識消化嗰種唔得噶嘛。原來個社會係所有人運作係冇人會俾面，即係你18歲話知你啊，你讀唔到就讀唔到噶啦。即係會諗係啊，我應該要再準備得好啲，同埋到底嗰張稿可唔可以 mark 嘢嘅咧？係應該係得嘅。雖然我得唔到一個答案，但係而家社會經驗話俾我知，一定可以 mark 嘢。係啦。分分鐘可能係，我冇 mark 到，係覺得我戇居嘅，有機會係。有咩理由俾份稿佢讀佢唔 mark 嘢？即係我覺得係咁。之後你第一份工係咪電台啊？係點樣？第一份工係喺一個機緣巧合下。其實雖然話中午受挫啦，即係喺呢個見工嘅路途上，但係其實喺會考前咧，中4、5咧嗰陣時，有一個超級試驗性嘅職業導向計劃，大家應該未必有聽過，係一科唔計會考成績，但係俾唔同嘅嗰陣時會考生嘅 period 就係你當中4、中5就係一個 period 去準備會考啦。咁嗰一個時間裏面咧，係有一個職業導向課程，可以俾大家揀，完成晒成個過程。如果係 OK 嘅話咧，就佢當年聲稱係當一科合格資格嘅科目咁樣去計算嘅。
即係其實到而家睇就係一張 cert。咁嗰陣時揀咗電台廣播及主持技巧，哇！呢啲好似好 fancy 嘅名嘅課程。咁就當時嘅導師就係商台一台嘅主持 Rosa Mock。Rosa 就做導師嘅，咁就跟住佢學咗年半嘅主持技巧，一個禮拜一堂，星期六咁樣去上堂啊嘛。咁嗰陣時我諗大約睇先數之後，即係大約廿一歲左右啦。係差唔多。係21歲左右就完成個副學士。未知入唔入到大學，咁嗰陣時阿 Rosa 即係嗰陣時老師 Rosa 就話問嗰啲以前啲舊同學有冇興趣去電台嗰度做啊？咁有一個operator 嘅空缺，即係錄音室控制員，即係個 panel 度，即係如果你係主持，我就推支咪俾你，推下係嗰隻，咁就解正啦，咁就即刻頭也不回直接 interview。咁就已經準備得好好啦，但係因為錄音室控制員係唔需要讀稿嘅，咁所以我就睇人讀稿，係啦，係憑住對電台嘅熱愛，即係佢問你聽開啲乜，中意啲乜，直接爆晒出嚟，咁希望係用熱誠去得到個取錄，咁當然係取錄啦，但係同我一齊 interview 咧 group interview 嚟嘅，有另外一位嘅 candidate， 咁當問到請問你係平時聽唔聽電台嘅咧？佢係我冇聽開電台㗎，但係佢都請咗，係啦。咁所以 interview 啊，即係好似以前兩個一齊，即係快地擺到明唔夠人嗰種啦。OK， 但係都要走個流程咁樣。走個流程，佢就我噏咗半個鐘，我幾中意電台，然之後佢喺隔離，我冇聽開電台，但係都得。但係佢請咗，同我做一模一樣嘅工作。OK， 係，但係我仲喺咪度㗎？依家個人，依家個人佢好快就冇做啦，但係佢好快就冇做。咁都符合佢嘅面試表現啦。唉，唔好再講。我以為，但係我依家都覺得我係靠熱誠去取得呢個工作嘅。應該係咁。但係呢個都係重要㗎嘛？如果咁睇，即係起碼俾咗個門口，你入咗嚟呢條路嘅開始先啦。的確係，絕對係一個好重要嘅開始。即係如果我仲係，即係如果唔係唔死心，夾硬要再喺電台度試下，我真係未必有機會有，即係如此嘅路係真。做咗幾耐啊？嗰陣時，即係嗰個崗位。嗰個崗位大約做咗1年，未必夠1年，係啦，未必夠1年，係未必夠1年，因為好快就當時嗰個數碼電台就經歷一啲風波，跟住個新聞部又唔係好夠人，跟住然後因為咧我入咗去呢個電台度做之際咧，我係做 full time，咁我同時亦都收到CTU 傳理系嘅 offer，喂大佬有書讀梗係讀啦，我就問當時，因為我已經返咗工1個禮拜啦，我就膽粗粗問我個大佬，嗰陣時放緊暑假啦，當然我係返早更嘅，即係由個更份大約係由6點半開始，咁做到2點咁樣啦。咁我返早更嘅，跟住我就同我大佬講，喂，唔好意思啊，即係有大學就收咗我，咁我早更就應該返唔到，有冇機會轉夜更呢？咁嗰陣時佢唔係，sorry，我調返轉，我好似跳咗 step。我嗰陣時係 full time 返工，咁其實日間就做嘢啦。咁如果我讀書，我都係日間讀㗎嘛，理論上係撞咗嘅。咁我係好苦惱，我係揾其中我嘅阿頭傾啦。我就其實我好苦惱，我可唔可以同你傾一樣嘢？就係我好中意做電台嘅。咁依家做 operator 都好開心，因為我最中意就係聽收音機。我望住你哋聽收音機，俾咪你哋都唔知幾過癮。跟住，但係我又要讀書，我冇理由有大學唔讀啊！即係你咁樣揾佢傾，所以其實你都幾主動，我會展露你嘅熱誠，好主動。咁佢哋又知我好中意嘅，因為我諗我面試講到自己咁中意，應該佢哋都會笑。呢條友好中意聽電台㗎，咁佢就話我當初係覺得我係揀緊呢兩樣嘢嘅，
咁我講完之後佢話：咁你咪試下同即係大佬傾下咯。咁佢都知我問嘅時候就咁，你係咪兩人都中意啊？佢話係啊，咁你兩人都做咪得咯，編去夜更咯。跟住就係喎，你竟然接受到，咁我就放學先翻5點，跟住就放1、2點咁樣咯。哦，夜晚凌晨1、2點放工。所以成日話真誠就係最大嘅武器啊！係，即係真係你願意攞出嚟講咧，通常個天都俾條路你。而家諗翻起呢個人生直頭係荒謬，再俾我經歷多次都會經歷嘅，但係好辛苦。我諗翻係好辛苦。我嗰陣時咧，應該依家啲大學生都係嘅，好興攞自己個 timetable 做 lock screen 噶嘛。死啦，唔知係咪咧依家。真係好興啊嘛！嗰陣時好中意攞個 schedule 要 lock screen 啦，咁我咧就會再用 Photoshop 咧將我工作嘅更份咧就攝埋落去，跟住我就會啲 friend 問我：喂，去打邊爐啊，去玩啊咁樣，得唔得閒啊？我話你睇下，我就會攞個電話出嚟，你睇下，唔得閒喎，我2點先收工，晒啦，係啊，好型啊！我覺得有公開，但係半年之後即刻後悔，因為完全冇玩過。嗰個 full 嘅 schedule 嘅生活係4年係嘛？維持咗？冇，我副學士入去讀係讀2年啫，一入去就讀 year 2。唉，嗰陣時大學得3年制嘅咋，係啊，讀3年就讀完噶啦。笑啊出邊啲人，好叻咩？讀4年大學，我3年就讀完啦，我讀2年啫，係咯咁咯。係啦，就係咁。頭先講啦，大學嘅 year 2，即係我第1年讀大學就係 year 2啦。咁成個學年都係做錄音室控制員嘅，咁個工作就係俾咪啦，好多即係由主持未開始做節目開始抹咪啊，跟住就會個錄音室冇人，跟住抹支咪，跟住坐下 feel 啊，唔係工作嚟嘅，就 feel 下啊啱唔啱啊？呢個即係女仔矮啲嘅就幫佢整矮啲支咪啊，一啲好 detail 嘅嘢，咁係去做咯，去抹，跟住去大約 feel 喐下，因為可能上一首夜晚節目打完仗嘅，好亂嘅，好多嘉賓嘅亂晒，跟住我哋又執翻正幾支明嘅咪出嚟咁樣，跟住就坐嗰陣時就梗係會諗下啦，哇！跟住又出去做嘢，會有呢啲咁嘅 fantasy 咯。去到暑假前咁上下就有啲即係嗰個電台有啲風波，跟住新聞部又唔係好夠人。咁當時因為我傳理係有幾位老師咧，咁啱又有喺嗰間電台嗰度做時政節目嘅主持。咁佢有時都會車埋我翻工嘅，即係上完佢堂落咗堂，喂，等埋你啦，就直接車我翻工。咁佢哋就 suggest， 喂，咁你又唔夠新聞報導員，咁呢個又喺你度做咗咁耐，咪試下報下新聞咯咁樣。咁嗰陣時又係一個好特別嘅先例，就係我係錄音室控制員，一個禮拜有5日翻工，有1日2日咧就個 duty 就唔係錄音室控制員，就走咗去報新聞嘅。咁即係當然就有個阿 head 同埋係好似有1至2個，糾正1至2個新聞報導員。咁但係一日個更份一個禮拜唔夠 shift 噶嘛，咁我就頂一頂。咁就開始第一次真係喺個電台喺大氣電波嗰度講嘢咯。嗰陣時咧，嗱，即係我依家感覺或者可能大家觀眾嘅印象就係，即係你把聲好多變化嘅，即係都好似好多時候你識得用把聲咁樣。你嗰陣時已經知呢樣嘢未啊？唔可以話知，因為唔敢認。係咪依家呢把聲？冇你音樂嚇？係咪依家呢把聲？係一定要新聞通啊嘛 ，mono 冇感情係啊，但係我揾唔翻，好難，因為當年即係當然啦，我讀傳理係有好多功課都係要做主播新聞通去報導啲嘢，咁所以就係有呢啲嘅訓練嘅，咁咯，跟住去做反而做咗我諗半年或者做咗2-3個月啦，因為我係頂更啊嘛，新聞報導員係頂更，去到暑假咁上下就都係用新聞通啦呢幾個月。去到暑假就知道即將會有新嘅人事變動啦，跟住會有幾個台會有啲台長咁嘅新嘅管理層上任，然後同另外一位都係喺新聞部嘅同事，我同佢係接更嘅關係，但係我又知道佢都係因為新聞部唔夠人咧，
過咗嚟報新聞嘅，佢本身係原本係 in 節目部嘅。嗯咁兩間完全係本身唔係諗住報新聞，但係報緊新聞嘅人呢，又食飯交流，又知道咗大家都中意做電台，咁就突然間喂，咁不如試下啦。嗯咁就呢，喺 from nowhere 嘅情況下，自己係用公餘嘅時間去度一啲 demo 嘅節目，跟住就收晒工，即係可能即係等於係揾到個志同道合嘅人，就係啦揾啲嘢搞下係啦嗰種。係啦，跟住就可能留喺公司一個中更一個夜更，咁咪個中更翻完，佢咪喺公司做嗰啲嘢，跟住個夜更報完新聞呢，就再用多一兩個鐘就喺公司錄節目。係，哇！但係呢種歲月係好正。係啊，癲啊，係誇張，就係暑假嚟嘅。嗯我好記得係暑假嚟嘅，因為我做新聞報導員唔係真係好耐，半年內即係3-4個月左右。嗯跟住就同啲同事講，即係問下啊，唔該，可唔可以？知道有新台長會上任啦，可唔可以即係有機會俾佢聽下咧？我仲記得係燒隻 CD，就有啲 demo 嘅環節咁樣啦。跟住就俾佢聽，佢又真係聽喎。嗯，聽完之後就試下，咁就係個台長就係嗰陣時係頭先錄咗啲咩啊？都係自細聽艾粒森美嘅即係綜嗰一類藝少少綜藝雜 feel 知識，即係又會講下生活，又會扮下訪問嘉賓、玩遊戲，同埋聽下歌，嗯即係自己最中意聽嘅嘢就試晒落去咯。係咁做咗好似都有5-6嚿 segment，嗯跟住就俾當時嘅新上任嘅台長，其實真係楊振耀先生嗯，去聽，咁佢就約我哋出嚟見，我都哇幾係喺有誠意 coffee 喎。shop，我仲喺度諗，哇咁即係點啊？好大壓力喎，咁即係得定唔得咧？佢唔講，總之就話想見下我哋先，嗯咁就係好咁，我都仲未畢業啦，我都係準備 final year，跟住另外個拍檔都係同我差唔多年紀，跟住就佢第一句就聽咗啦，你哋節目好 green，不過可以試下。嗯跟住下一個鏡頭就開始咗，就真係成為哇！原來咁樣就突然間就變成電台主持啦。個 title 就一嘢變咗做電台主持，好似追咗好耐嘅夢，我唔覺得自己係追緊，但係原來突然間係呢下啦，跟住就開始做。咁都幾即係都算追到啊！可以好早嘅時候，即係當然你有一啲未知嘅經歷嘅10幾年㗎都10嗱，係，但係10歲開始你當聽你發現嗰陣時，其實有啲嘢仲要必須做噶嘛，即係譬如話讀中學啦，係咪？係，但係到你開始有得選擇嘅時候，你都基本上都唔會偏離得好緊要啊，因為有啲人係好偏離噶嘛。所以或者調翻轉就係好似我中意呢一個媒介，中意電台，幻想成為職業之後呢，我好似已經係想 all in 試咗，可唔可以真係做到先？即係譬如我揀科，我一定係揀傳理系相關嘅科目。我幾乎喺讀書嘅時候，我係即係當然啦，我嘅高考當然係唔可以直接一嘢入到大學傳理系啦。咁但係我冇因為咁而揀其他水泡科，我就讀副學士都係傳理。我都其實都係一心要入到傳理系先心息嗰種。你嗰個朋友依家仲有冇做？嗰個朋友移咗民，但係佢都嗰個朋友係阿 V 啦。咁佢依家係 YouTuber 嚟嘅，即係佢都係繼續做緊 creator 嘅角色嘅。係。咁後來就隔咗幾耐 ViuTV 啊？其實做電台我諗好似做咗大約3年左右，跟住個電台就執咗啦，係啦，倒閉咗。咁但係其實喺倒閉之前呢嘅，好似佢執笠前1年呢，我係有見過工嘅，喺 ViuTV 見過工嘅，係鮮為人知嘅。即係嗰陣時你揾後路嘅心態定係？係啦，即係都一嚟啦就係揾後路啦，二嚟就係 ViuTV 啱啱開台，啱啱開台，
咁有啲同事或者我有識得，譬如有啲師兄啊，咁 social media 見到佢哋喺裏面做，哇，好似好勁咁喎，因為睇咗咁多年電視，有個新嘅電視台，即係當年 ViuTV 係新開嘅一個免費電視台，咁會覺得幾特別，同埋佢都用幾多商台嘅主持做主持啊，或者旁白，咁我會覺得好有趣。咁會想試下，咁就試下咯。咁點知到試嘅時候，原來已經冇位啦 ，creative 已經冇位，咁就夾硬見 PA 嘅角色，跟住一見就發覺同即係我想做嘅嘢明顯同佢提供嘅職位個 job duty 唔同，因為我本身喺電台已經係做緊主持兼即係助理監製咁樣啦。咁但係冇理由係喺嗰邊係做 PA 啊嘛。即係佢覺得唔會，即係可能啲嘢對唔到啦。咁又冇晒 creative 嘅位，咁所以就見唔成。然後咧？然後到即係電台執咗之後就再去多次，定係點？即係佢隔咗1年㗎嘛，因為到跟住電台倒閉之後就有幾個月冇嘢做，咁又炒下散咁樣，到覺得真係要揾份工就喺求職網嗰度 apply。即係我以為會係過5關斬6將，但係都托賴就係可能佢當時咁啱有職位空缺，即係以我所知就係因為有個 full time 嘅同事離職，咁就咁啱嗰個 moment 就有我就 apply， 可能時機嘅關係就入到去咯。嗰陣時之前你都有寫稿啦，係嘛？電台都有寫稿㗎。係嘛？即係所以其實你一路都識寫嘅。但係有睇下係咩類型嘅稿咯。我又覺得即係譬如你好概括㗎嘛，好多範疇你有陣時又要寫俾人講又唔同㗎嘛。係，同埋佢電台嘅稿始終同就算同一款電台嘅稿，唔同節目類型都可以係爭好遠㗎嘛。即係包括要做嘅 research，你嘅文筆，你需要嘅知識都好唔同。所以雖然話有讀傳理系或者做電台出身啦，但係其實一入電視台工作嘅頭1個月係好，即係有一種咧嗰陣時你係跟 drama 定係綜藝咁樣？有冇咁樣分㗎？都冇啊，跟組別咯。我入去就係跟花姐做，一入去就係跟花姐做。Okay. 即係準備開始全民造星係嘛？都策劃緊未入咗去1年半後先做星嘅。係咁講真就係佢哋做咩節目咪我就寫咩節目咯。入到去，我記得第一個跟嘅節目係segment 式嘅林雪金曲，短短地林雪係主持，跟住會 plug 啲歌，會做啲挑戰咁樣，係一個有趣嘅小 segment。係咯，跟住同埋另外就係做一個叫做歌導友嘅節目，即係同音樂有關嘅，就係有啲歌派咗新歌，跟住就會為佢去做一集嘅節目咁樣。咁呢一個係有機會係因為我電台嘅背景，所以嗰陣時嘅阿頭就請我咯。而家諗翻，嗰陣時諗係嘅，嗰陣時諗覺得係。有一排係好多人好好奇龐伯君係邊個嘅，即係你係邊個？即係我諗係嗰陣時係造星啦，係嘛？你第一次錄嘅節目係咪造星？係嘛？即係因為忙得滯啦，即係喂冇人錄喎，我自己寫完不如自己搞啦，定係點樣上咗呢個崗位嘅咧？其實喺 ViuTV 咧係好多撰稿員咧都會錄街 track 嘅。咁而喺個節目可能係好趕時間啦，又或者佢未必有 budget 去揾ViuTV talent 嘅時候，有好多唔同嘅情況咧，咁都會用撰稿員去做個 VO 嘅。我唔係第一個，亦都唔係唯一一個嘅。都喺我之前，我一入嚟已經知有其他嘅creative 嘅同事會做呢樣嘢，我仲覺得哇好型喎，好勁喎。咁佢哋係好開心㗎喎。咁會因為咁而覺得更加要把握所有錄街 track 嘅機會咯。因為
咁我都有講，之前做電台都有幻想過啊，如果可以喺電視台做旁白都幾開心噶喎，聽到。咁雖然喺剪接階段咧做街 track 就最終成品就唔係你把聲啦，咁你做緊製作緊剪緊片嗰時聽到個街 track 自己都開心啊，係，即係起碼有啲製作人起碼會聽到。係啦，咁因為我個工作就係要為呢個節目撰寫旁白，咁我可能寫啊呢句可能要好調皮嘅，呢個可能係好嬲嘅串去嘅，呢啲規則嚟嘅，咁就會錄翻落去，大約知道個語速字數，咁喺真係做後製錄嘅時候就喺 VO Talent 隔離就街住，可能如果爆咗字數即刻改字，係呢啲工作啦。咁直至真係有一個機會就係全民造星，咁就真係我本身咁啱就真係要負責寫呢個節目嘅旁白，而佢嘅後期係的確係好難揾到藝人係一個星期有5日都 stand by 去錄 VO 啦，因為即係嗰陣時真係第一次做選秀節目啊，咁就喺呢個摸索階段就咁啱真係合作開嘅導演又係即係負責錄音做後製嗰個導演咧，之前都有合作過，佢就又知有聽過街 track 啦，即係知道我電台嘅背景啦，咁佢就再問我，咁不如如果係你係做 VO 問下花姐 O 唔 OK 咯，你咪第一集試下錄啦，不如咁啊，咁就我梗係話好啦，好，咁咪做咯，跟住就試下。但係你嗱，即係做咗旁白，然之後你自己去寫，但係中間咧，即係都有啲，我會覺得有啲 mean 得嚟，但係又無傷大雅，但係大家聽落咧係好過癮嘅。咁嗰啲都係你自己去策劃，即係俾個 character 你自己個角色㗎嘛，係嘛 ？character 就監製同導演一齊俾嘅。OK， 即係佢話你試下咁樣啦，你對佢 harsh 啲啦，咁樣，我真係有呢啲嘅。我或者調翻轉就係因為呢個節目係都幾大噶嘛，好長噶嘛。應該橫跨幾耐啊？都個幾兩個月啦，即係好長嘅時間。係咁嗰陣時會落筆嘅之前都有問花姐導演嘅意見，咁佢哋就話不妨 mean 啲，因為我知道後面佢哋嘅結局噶嘛，其實。咁如果佢係有俾人鬧嘅位，但係之後其實佢入到圍嘅，okay, 或者之後佢嘅運勢又上翻啲嘅，佢之後有 shine 嘅地方嘅，咁不妨喺佢出嚟嘅時候，你就可以鬧佢，mean 一 mean 佢咯。咁所以會見到嗰個 mean 係會根據嗰位參賽者嘅屬性有調整到嘅。咁當然有啲就係直接讚佢嘅優點啦，都好視乎導演嗰個 profile 嘅剪法啦。咁但係面面地嘅性格加埋擺個我字落去，即係成日都會用旁白嘅身位去評論嗰啲參賽者咧。呢個都係同花姐傾出嚟嘅，即係佢就話不妨你用你嚟出發，或者你放大一啲佢哋嘅笑嘅位咯。咁呢個位係初相。嗰陣時有旁白君呢個名未嘅？嗰陣時節目出街出到後期開始。係網民講，係網民講噶嘛？網民改嘅。OK，係啊，好似日本都興嘅，台灣乜君係啦，總之係咩崗位就係咩君咁。但係旁白君又同文卓森好似好升，即係個音階咁啱係。咁啱係啊 ，OK，咁啱咯，可以，就係咁啱咯。可以，係嘅 ，OK 嘅。但係我喜歡呢個名嘅，係喜歡呢個咁啱，喜歡呢個。我之前都有講，我幾喜歡呢個 superhero name 嘅，即係我覺得好似 Spiderman 咁嘅。即係如果你話係咪全方面咧，我覺得純粹係我永遠都覺得自己唔夠多方面咯，反而調翻轉，我越做得多嘢，我就越覺得自己哇，真係原來咁多嘢學㗎，啲唔同方面嘅嘢。即係正如頭先你講啦，即係喺主持上，咁我其實喺電台嘅時候，都會有啲人揾下你做下主持，或者可能電台自己有啲活動，咁會需要 MC 啊嘛，咁都會有嘅。甚至乎嗰陣時公司 internal 嗰啲 Christmas party 啊、成啊嗰啲都會揾我幫手做主持，抽獎嗰啲咯。係啊，我諗我係香港少數喺電台嘅 Christmas party 同埋喺電視台嘅 Christmas party 內部
都做過主持嘅人。哦，個都係一個成就嚟。呢個朋友婚禮咧，朋友婚禮當然做就更加唔使很多啦，都好係咯少喺朋友婚禮度真係飲，多數都係幫手做主持噶啦。咁樣，咁喺可能電台嘅時候都有一啲經驗累積咗嘅，同埋嗰陣時咁啱都有做，即係喺電台嘅時候有啲機構搞 school tour，即係去學校有啲 band 有啲歌手，嗰度累積咗一啲經驗，就係一轉咗崗位。以前好崇拜嗰啲偶像，佢哋係好多妻噶嘛。一做哇，原來咁難，真係雖然話好中意，即係哇，森美大哥梗係勁啦，做主持又得，電台又得。原來喺錄音室行出嚟 live 對住人講嘢，拿住嗰沓 Q 卡，雖然你每一句都已經幾乎喺 Q 卡度，但係我仲好記得第一次去做係喺學校度做一啲NGO 嘅頒獎禮嘅 MC， 哇震到攞住幾唔想個 FMQ 我行得啦可以開咪，好唔想，但係就匿喺後台。但係做主持其中有一樣嘢同電台一樣嘅，就係你嘅 Q 你開始唔係你 ready 就開始，即係唔係跳 bungee jump 你自己跳落去，而係好準備3秒、2秒、1秒。佢一拱你出嚟，你就要做，咁可能嗰陣時有訓練到咯。喂，你話第一次做主持頭先，嗰次係你去學校，即係受邀全民造星出咗係嘛？未嘅，如果主持經驗真係第一次係電台嘅時候。哦，OK，係啦，真係有其實都係一啲算唔算相熟嘅朋友咧？即係認識嘅人就知道我喺電台做嘢，咁應該可以做到主持啦。咁就有 NGO 嘅頒獎嘅一啲活動喺中學嘅禮堂嗰度做嘅啫，唔算好多人，真係學生去睇嘅啫。但係有幾個NGO 嗰啲代表啦，咁要頒下獎，要講下佢。係中學生定係小學生？中小學都有嘅，因為都兩個氣氛嚟噶嘛。但係偏細嘅，偏細嘅。好，咁就雖然知道係氣氛好輕鬆。直頭做完嗰個活動咧，係佢哋去隔離食三文治有啲小食嗰種，咁開心，好 casual。即係嗰日係唔使翻學過去玩嘅。係啦，又聽下佢講咩嗰啲。冇錯，係真係頒下獎嗰啲，即係陳大文小朋友就攞到咩獎，跟住又有個活動咁樣講下。咁但係好緊張，真係到依家都記得第一次真係收人錢做叫做司儀主持嘅工作，而冇任何，即係理論上除咗同我對口嗰個係在場所有人都唔識我噶啦，講真，我亦都唔識佢哋嘅，係的確係好緊張嘅，到依家都記得就係緊張到我已經好熟噶啦嗰份稿，但係我都唔夠膽上去，但係個活動要開始就會自然有個哥哥行過嚟，好，準備10秒，3、2，好，隨時。咁佢就喺個台邊噶啦，好隨時，跟住我就出去咯。咁但係咧，原來就係發現原來只要你有準備，就唔怕啲事情過嚟咯。咁就係因為你已經讀，即係你讀熟咗噶啦。咁其實你讀就已經啱晒噶啦。你有改到嗰啲大家好啊嗰啲就係噶啦。咁嗰陣時完成咗都係覺得。仲係未能夠相信自己係做到主持嘅，但係原來已經完成咗。坦白講，到依家都係㗎。你問我琴日去阿 Low 個簽唱會，我都仲係有時會有呢個感覺嘅，即係喺準備室嗰度，我通常都會早半個鐘到就係咁讀嗰份稿，跟住到真係到好5分鐘 announcement， 跟住好出得啦，跟住就。帶到我出去咧，我都係唔想噶，即係都會有一種，哎呀唔好我壓住啦，你俾我拖到就試多次啦，俾我讀多次啦，唔得啊？跟住佢就會，行得啦，跟住一上去嗰下，就好似又唔係做，即係又唔同戲劇啊嘛，冇 NG 喎，一嚟就嚟係一個 live show，咁但係又好似覺得，即係托賴好似大家都幾容忍到，即係接納我，咁所以就其實做。撰稿員啦，VO 以外去做主持呢一邊嘅體驗都係好唔錯嘅，即係我係好
雖然話都仲係覺得自己好似未夠班咁樣，但係又其實幾 enjoy 做呢件事。即雖然喺由未開始到開始嗰下呢，都仲係覺得少少驚，但係做緊嗰時其實幾 enjoy。特別做完之後完晒，好多謝大家參與，拜拜，拜拜完之後好開心㗎個人。係主持同埋 DJ，你覺得係咪兩樣嘢？兩樣嘢，但係好類同嘅，係非常類同。因為做 DJ 做得即係咁上下，有人認同，都通常會涉獵埋主持㗎嘛。即係起碼香港係咁樣咯。但係如果你咁講咧，睇下係邊類型嘅主持咯。因為譬如我有機會做到唔同活動嘅主持啦，咁佢會有其實好大部分你講嘅嘢內容都係寫定咗噶嘛。即係理論上你唔使驚，你會忘記一啲好重要嘅嘢啦，同埋時限性亦都還好嘅，即係佢個 event 大約係1個鐘或者2個鐘，咁你中間其實啲時間係長長短短可以再就啦。咁我覺得 DJ 即係電台主持，對於你講嘅每一字每一句係講求精準，要個精準度要拿捏得好好嘅，同埋特別就係因為喺電台咧，佢好多時會有啲同可能根據歌曲或者講嘅主題會有唔同 theme 咧。咁你嗰個聲調或者個感情係變化係好大嘅。咁做主持多數都係一係開心輕鬆，一係 grand 嘅啫，好少唔會喊住做啊。即係商業嘅話就唔會咯。咁但係喺電台嘅話，需要涉獵嘅範圍其實多啲嘅。咁我會覺得係好唔同嘅兩樣嘢，但係又好似類同。因為都係講嘢為主。咁關於講嘢咧，你有冇啲咩練習方法啫？關於講嘢咧，其實要睇下先，又可以個 timeline 加啦。喺大約中4，即係16、17歲嘅時候，16至17歲左右，16、17歲嘅時候，同埋加埋14啊，係啦，我諗係因為14歲開始咧，中文科有一個功課咧，就係一係作文寫散文或者寫本小冊子，即係創意中文嘅創作。創意寫作嘅 project。咁其中一項咧就係做廣播劇。咁我呢啲懶係電台擁躉聽眾就梗係向難度挑戰啦，廣播劇啦。咁就特登喺圖書館借部錄音機，牛龜咁大部，特登去書局買2餅新嘅錄音帶，驚一餅會和，一餅試嘅，係一餅認真，一餅試一餅真嚟，咁啊買2餅，好彩買2餅有平到幾蚊嘅，咁啊去到去做啦，自己玩生意 effect 就夾硬要有啲斟水河流聲啊，哇咁都好有 sense 㗎，係啦，其實你嗰陣時玩到，又唔係好有 sense，流流地嘅，咁但係就因為中意玩嘛，首先就係我好中意呢件事，我去玩。未必做得好好噶啦，但係感動到當時個中文老師，咁佢就覺得哇呢條友真係好中意玩到咁偏嘅，因為冇人做廣播劇。同埋嗰陣時你錄廣播劇係有冇剪接㗎？應該係你要順住做啊嘛，係咪？所以你 roll 咗就倒水。冇錯，所以一餅帶絕對唔得，即係其實你要彩排埋個流程，彩排好多次，錯 fail 咗好多次，跟住好啦，呢餅帶真係要真係得 A 面同 B 面，因為冇洗嘅，唔識做呢啲嘢㗎，跟住就做咯。咁就我唔記得個分係點啦。總之個老師都有同翻我講，亦都有同翻我往後好幾屆嘅班主任同埋中文老師講，就係呢條友係。咁呢單嘢都好深刻嘅喎，其實喺佢眼中。因為呢單嘢我做咗呢個廣播劇嘅選項，令到其他啲老師覺得我係會試新嘢，會中意玩呢啲嘢嘅人。咁嗰啲咩總之有廣播啊，總之有得喺學校做講嘢揦咪嗰啲崗位，佢哋會問我做唔做咯。咁其實係即係嗰下主動咯，即係你中意做你咪做下。咁佢哋知，佢又會俾啲機會你去
係咁樣開始去做多啲。成日講咧大氣電波係陪伴住人噶嘛，嗯你有冇呢個感覺㗎？即係你做 DJ 或者做聲嘅嘢。有，因為喺我由做聽眾身份嘅時候，我已經覺得大氣電波陪咗好多，因為我係一個夜瞓嘅小朋友嚟嘅，即係10點屋企閂電視，我就聽收音機，佢就陪到我1點，我一定係聽到，因為電台節目一定係正點完噶嘛，咁就一定聽到1點，有時會聽到2點，即係 weekend 嗰啲節目2點先完咧，會聽到2點，咁係好陪住我嘅。我直頭覺得係同個主持好 friend 嗰種嚟嘅，即係我好了解佢嗰種嚟嘅。咁係我覺得嗰個陪伴好神奇，因為完全我係冇 phone in 過，冇同佢講過嘢，但係佢又同我講好多佢嘅價值觀諗法。咁係主觀嘅，因為佢一個電台主持一定係佢主觀嘅角度出發講㗎嘛啲嘢，除咗一啲事實之外。但係呢一種陪伴係好神奇，好神奇。咁我亦都即係好即係點講呢？一個電台咁多時段有節目，你總係會揾到啱你個 vibe、啱 channel 嘅 DJ 嚟聽㗎嘛。咁我就係中意聽一啲好開心、正能量嗰種 vibe，即係I Love森美大哥嗰種。咁係絕對係一個好好嘅陪伴嚟嘅，而即係當然啦，而家冇喺電台度工作啦。我覺得無論係電視台啦，或者任何娛樂嘅成品咧，都係一種陪伴嚟嘅。因為我有一段時間係即係其實喺點講咧？其實喺唔同嘅成長、唔同嘅階段裏面咧，都會有唔同 part 嘅娛樂係陪伴緊自己，即係可能有一期好中意睇劇，咁你係冇揾朋友傾偈嘅，你睇劇，咁嗰啲演員係演緊嗰個故事俾你，但係你就覺得好似有人陪伴咗咁咯。追劇就係 spend 咗啲時間，就好似係嗰套劇陪咗自己。如果嗰套劇係好鬼講成長啊、好窩心啊嗰啲，仲可以俾到情緒價值你添，咁我會覺得某程度上一啲創作嘅產業係一種陪伴嚟㗎。我見嗱，即係頭先我哋傾咁耐，你有提咗森美幾次？係提咗I Love幾次？森美I Love 真係偶像。OK 偶像。我係因為佢哋先入行㗎。哦 OK，即係 cap 低呢大哥 Donald、Jim， 我因為你哋先入行嘅，真因為佢哋中意聽電台聽咁耐。因為佢哋，我覺得除咗做一個崗位可以做唔同嘅嘢，都係因為佢哋係榜樣咯，佢哋係偶像。後來你依家即係叫做都即係喺呢個行業啦，有冇之後同佢哋相應翻？喂，真係我好中意你啊！或者有冇啲請教佢哋嘅？我同佢講，我細個中意佢咧，就俾佢打噶啦。而家而家有一隊籃球隊同大哥同 Donald 一隊。哦 OK，咁都結咗緣啦，叫做係冇錯。我同大哥打同邊，大哥話同我打 pair and roll，我即刻個壓力係大到好似第一次做主持同第一次打籃球比賽咁啊。係啊，係有好感恩有呢啲機會咯。即係喺當然啦，又喺工作環境有揾佢哋，有同佢哋合作啦。即係佢哋喺造星有做過評判，咁會接待佢哋，跟住喂 hello 咁樣。咁會好開心嘅呢單嘢係，係啊，但係佢哋好似唔知我係咁崇拜佢哋嘅。依家知啦，我幫你輕知好係。如果你話好偶像好，即係當然佢哋幾位前輩就係好中意嘅偶像啦。另外一個我好崇拜，我唔知點講咧，我就係好中意倪匡前輩嘅。細個中意睇衛斯理嘅小説啦，我覺得佢係話俾點講呢？我係覺得佢嗰種強大創作鬼才嗰樣嘢，就係佢令我覺得原來創作係可以咁大影響力、咁有魔力、咁即係咁勁咯。
即係原來就係一個原來人係可以咁勁。佢係一個即係倪匡先生係，sorry 咬字唔正，即係倪匡先生係我好覺得做創作去到呢個位係無憾啊！你睇可以佢嘅小説裡面有咁嘅感覺係嘛？喺佢當然啦，喺佢嘅小説啦，喺佢有佢做人，去豁達，佢同朋友相處，佢嘅即係總之佢作為一個人，作為一個創作者，佢真係好勁，勁到係原來人係可以咁勁嘅咩？即係會覺得哇咁，即係我會覺得佢令我覺得人生最終極嘅目標係要有作品可以人哋覺得我真係好中意呢個作品。呢個係我諗做所有創作者都希望嘅，即係喺無論任何界別啦，即係可能做音樂會，如果有首歌人哋可能某一個 moment 會好想攞嚟聽，或者好中意聽嗱，當然好中意聽係正啦，但係佢會覺得如果流落荒島只可以帶10首歌，會其中一首係佢嘅，仲會第一首就播，咁就好開心咯。咁我會希望有朝一日會有人覺得某個創作係打動到佢，或者某一啲唔使係嗰件事好大嘅，可以係好少嘅事，佢覺得有心喎，呢度有 click 到或者會欣賞，我就覺得會好滿足。呢個係好虛無，但係一啲好終極嘅目標嚟。係好啊，多謝阿森。喂，講呢啲我多謝你，多謝你，多謝。